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康樂活動嘅動畫反應片環節，我係全智我康。哋係準備睇國動嘅康樂活動娛樂。係嗱，我哋睇呢啲啊，我哋不分立場，好睇就好睇，唔好睇就冇睇。啱啊！好睇我理得佢係講西班牙文我都睇，唔好睇嘅我理得佢講日文我都唔會睇。係啦，咁好不幸啊，日文嗰邊就太少嘢睇啦。係啦，再重申一點啊，我唔係間集，我想當年啦。係會喺個表度由 A 至到 Z 啊，佢分類係 A 至 Z 跟名咁樣排，我會由 A 至 Z 橫能掃過去睇嘅，幾冷門我都睇嘅，只要佢好睇嘅話。有時唔好睇我都夾硬飛住睇，但係而家嗰啲實在太連飛都唔想飛係嘛？直情飛嚟唔好睇，可能佢努力咗，但係唔好睇。可能係作畫太差，經費唔夠，或者係唔夠時間，或者啲分鏡做得衰，但係其實本身都有啲睇頭。但係而家嗰啲係一個餅人吸出嚟。好，冇理啦，我哋今日呢個昆吞天下，我想你講鯨吞天下，喂，掌門歸來第二集，不如叫昆吞天下先啊！好，你有嘅，我嗰次就勁聽。阿鐘食音樂，係，我記得佢咩嘅，嗰隻狗同人佢被貼住嘅，嗯，即係正常有一幫隻群或者放一放出嚟或者係隻狗啊，會啄嘅咩？嗰啲有啲人活咗狗，對隻狗。放生咪算咯。我記得佢係咪把前定一本定共生死？因為我記得係人死隻嘢就一定死， OK，但係隻嘢死個人未佢個？OK，咁我講呢個哦，因為隻啊佢人死拍住喺度，一來咧，二來就係你佢嗰下控制唔到噶嘛，話唔定佢步走嗰下斷埋個拎，又唔會跟住個子又唔係天行，呢個係咩？係咯，昆吞天下，白鴨如花花，應該變咗咁卡嚟咯喎，嗰個小小臉係嘛？少啲。平時唔用咗就係通緝犯嚟。即係佢係唔夠打嘅時候先攞出嚟用咁樣。你要確實，佢肯定佢可以殺得死對面，冇人睇得到嘅情況。OK，佢嗰啲組織如果高級咧，可以租嗰啲怪當係交通工具，即係你知寵物小精有時都可以咁。但係佢唔知佢個凌霄閣已經俾人除咗名。OK，凌霄閣恐怖分子嘅組織，要講含糊。就係女主角嗰個啊，應該唔係佢諗噶啦。因為佢呢個暗號係個女主角諗噶啦。有啦，揾到啦，除咗名係啦。找到了，大人，是凌霄阁没错。那就没问题了，麻烦给伪质音速损吧，按引爆也行。大人，我冇記錯，佢真係騎豬。已經被除名了。騎豬。
個個冇啦。哇！即係食屎，好啊，唔好呢兩個揾屎，最慘啊！都屎嚟咗嚟嘅。如果係嚟隻豬啊，特登擁埋佢舐一啖味。甲辰年10月，挑战门派成功，评级上升为乙级。乙巳年5月，因掌门意外死亡，评级下降至丙级。乙巳年8月，联盟下达对鲶鱼的扑杀令，并对凌霄阁所有隐患灵宠作出清剿，评级下降至丁講級。冇得做。甲乙丙丁，喂，不過連其他唔關事嗰啲都要鋸啊！係啊，即係全部門派嗰啲弟子嗰啲零售都要鋸。嗰啲鯰魚，哦，淨係啲魚鋸啫。鯰魚，總之唔俾一樣鯰魚。嗱，呢啲唔衰得嘅就係啲菜啊嗰類嗰啲嘢，有冇業界標準啊？業界標準，呢個實國際通用嘅業界標準。唔係有嗰個咩通心菜啊？有冇業界標準啊？呢度？呢啲菜嘅不過仲有人係真係留喺度有喎。嘅同佢最初期嗰啲成員，喂，我說你在幹嘛？唔係因為你衰到底，你即係回復翻佢哋本身實力水平嘅狀態啫嘛。但係始終你有個家底喺度， OK，唔通你出去做乞衣咩？係咪先？有個地圖唔好煮係咪？嗱，呢個寵物小精靈嘅嗰個醫療室，醫療嗰個咩小姐話，喬伊小姐，你唔覺得好喬伊咁樣呢個嘢？啊，粉紅色嘅呢個嘢，需要緊急治療一下。我記得好似仲有嗰個特效，噔噔噔噔，哇咁正㗎！唔知好似啊，哇！哇！隻狗即係呢個服務免費㗎。應該要請問有沒有防禦技能水泡？哇！要買道具喎，真係好似搏緊網咁。買機啊買機。有話。但係你俾人個感覺就係佢唔係特登抄，而係一個人他做出嚟俾你開心下嘅菜單。等等啊！最後一卷水泡我要了，我出3倍價錢。怎麼樣，老闆？抱歉啊，最後一卷已經被這位哇！好有商業道德。總要分個先來後到吧？店家，有錢不賺，不會做生意呀。我薛大帥要的東西就必須要得到。等等。劉兄，我哋識得嘅。識得嘅，啲壞人識壞人。哎呀，劉兄，你慢點吃，幾天沒吃飯了。在哪兒瀟灑呢？哪兒也沒去，就在家種種花，養養狗。佢想要技能樹，那個，哎，薛兄，在下有一事相求。哎，劉兄，你今天好像壞人嚟噶嘛，大家都係。呢個嘢咁有禮貌嘅。你今天怎麼不喝酒了？哦，昨晚春宵一夜，喝了不少。哎，我不管啊，咱俩今天就痛快喝一場，喝趴了我，要什麼就從我身上拿去，小怎麼樣？我啊，對。好說好說。呢個嘢係掂一滴都死嗰啲。1周年的日子，感謝大家的支持。我先。不過佢個身體同埋依家個身體又唔一樣，話唔定都。哦，佢跳翻嗰個暗號係嘛？係啊。啊，不行了，劉兄真是海量啊！竟然一點感覺也沒有，沒想到這個劉鋒芒酒量這麼好。有啲料到啊！不過身體素質其實係一樣定係點樣？一樣，佢飲咗咁多。唔係，我意思係
戰鬥船嘅身體素質啊，先拿走。素質都要包含嗰啲戰術同埋嗰個。咪戰術係靠佢攞嘛，咁一樣啦。哦，攞個走。你别怕，我现在帮你解开绳子，以後可別再被那些人抓住了啊！亞人嚟㗎，有條尾嘅好似。唔係繩嚟嘅，唔係，我見到好似後面有條尾咁。可能係屎，你知？放條魚啫。小年，雖然你已經學會水炮了，但這只是個開始。呢啲唔係基本技嚟嘅，仲要特登學到水槍又或者。真係有條尾嘅喎，亞人嚟佢哋。你好似扮到唔知咁嚟做怪嘅。你講到好似唔知咁嘅。因為間唔中又出場。門口。嚟。阿豬阿狗都可以嚟呢度奸淫我。呢嘢係大師，唯一一個有戰鬥力嘅。OK。這麼好的風水寶地，真是浪費。哦，因為佢哋買起咗呢笪地，不過依家荒廢咗，所以佢哋就成日嚟搗亂啦。你除咗明啊，政府嘅當咩？全烏合之眾也敢來放火。佢有隻貓啊叫 Amy， 他是速度型的，困住他。都勁嘅隻 Amy，啲流浪戰鬥啲咁。啊死咗啦！永遠要打大。表現用隻飲巴打嘅時候，哇！我覺得寵物小精靈都要咁，啲肉都爆喎。哇！咁樣死呢個真係。你嗰種撞牆之後唔係單純爆開，佢就凹咗，佢甩咗嗰個灰，然後露啲磚出。呢啲細節我覺得根本2025年就要做得到。我覺得寵物小精靈係時候加啲腸肉啊出嚟你睇下。哇！偷襲喎！火箭衝擊。幾勁嘢！嗱，呢啲就係同漫畫唔同，漫畫幾多人咪咁 OK。哇！真係鋸咗㗎啦！膠咗㗎啦！啲速度型好薄血嘅。哇！咁養到咁辛苦，養到咁撚勁，咁樣就冇咗㗎啦！你估隻以死相搏嘅喎，真係。你估隻寵物唔係點到即止㗎，睇情況啦，係嘛？呢班友仔係山賊嚟嘅，點同你接？唔係，即係我想講公開比賽嘅話，係點到即止㗎嘛？理論上係。係啊，生死自負啊！哦，即係要簽生死狀嘅都。梗係要，唔係玩㗎，你估小智咩？打神獸會死人嘅。出什麼事了？哦嘿！條鯉魚畫得幾好啊，有動感。哇！養咗咁多年。哇！呢啲作畫真係，咁你先煽情嘅，係咪先？唔係好似五條悟你冇呢啲位度講句名出嚟。嗰隻貓嗰個樣，冇個啦，唯一有戰鬥力嗰個已經支持咗。你們凌霄閣不過一介散派，現如今甚至一隻能打的靈寵都沒有。勸你們還是乖乖交出這裡，否則……停！什麼東西？哪來的狗崽子？那是我的詞兒。
你们又是哪儿来的杂碎？係咪有少少 feel？有少少 feel。犯我凌霄阁，臭小子多管闲事儿，信不信老子让你一起陪葬？闲事儿，这里本来就归我管。小云晨，上！少人。應該你这家伙脑袋坏掉了，拿一条破狗跟我斗！莫龙溪，什么？当下莫龙溪的爪技还毫发无损？哼，太弱了。泰迪，係點解啱啱決定？见鬼了！一只破狗竟然能打赢我的莫龙溪，怎么会？这些家伙的实战经验太差了，一上来就中了泰迪的血不苗，虛啊！我屌個！不被虐才怪。兄弟们别怕，快把副手全部副手他就一个人，即係始終資源有限，你緊要一隻係集中直接攻擊嘅。灵虫师。 OK，太卑鄙了，竟然用灵宠取我普通人，班走佬引就这要佢跑不掉，哋，可就死定了呀！食鳩晒佢哋。大哥，这招太我真係食晒一下。食晒草除根，一定不能让那小子跑了。當補品咯，好嘥。人呢？跑哪儿去了？老大，小年，快来卸下头位。但是，我正愁找不到这么多高品质的灵宠呢。联盟不是下了鲶鱼的捕杀令哇！吗？人都成為你怎么会有这种呢樣似巨人啲，似巨人裏面啲角色。把你们都吞了，就没人知道了。这次就先放过你，下次再碰到你，要你好看。就是！哎，大哥，等等我们！连退场都这么小混混。少侠，少侠，多谢少侠相助，这次凌霄阁大难临头，多亏。採化場又見到你們，唔係話冇太好了！冇暴龍身份嘅咩？佢激動啊！死過一次喎，大佬。少侠，你哪位？哦，认不出我了吧？我就是……等等，现在还不能说。玄坤便以为石坤，必定有人动了手脚，甚至可能是最熟悉的人。少侠，在下刘锋芒，只是觉得和姑娘一见如故罢了。一見如故嘅男小人，姨子古靈，帶凌霄閣眾人因為血冇回了大廈。你，仲唔係女主角？古灵，我们快点去看看大家的情况吧。女主角特有嘅第六感啊！點算啊？死鳩晒啊！啲蟲，女主角仲屌，一隻蟲都冇。請留步。啊佢冇，佢一嘢係直都冇。吉祥物，大家吉祥。這位是出手相助的劉少俠。好啦，啊，大家別客氣，冇咗應該的。戰鬥力啦呢啲人。你睇一副死魚眼，師姐，你快去看看段師兄。咁個女主角係負責做啲咩？即係吉祥物嘅。管理師兄，經理人，你怎麼樣了？呢個嘢大師兄。第一個佢創立個門派嘅時候，第一個加入就係呢個黑咪呢個嘢。終於抓到了！這暗影貓可是百里挑一的極品，恭喜掌門！幾得意嗰只貓。係佢已經掛咗。那就把它送給你吧。啊，真的嗎？你不是也喜歡它嗎？之後好好培養它。啊段師兄都係得一隻貓嘅啫。不離不棄，把它培養。喂，佢呢個門派其實係
極速升級喎，我要走了。即係好似我喺起始嗰啲135呢嗰啲一路打到練到隻御三家99呢，乜怪都唔做，全部用龜殼斬晒佢，斬到四大天王嗰度咁。咁你覺得有其他怪可以有幾勁？佢全部就係靠阿掌門一個做嘅啫，其餘嗰啲人全部都係差唔多普通人嘅水平嚟嘅。OK，想當年这里就是凌霄阁啊，怎么什么都没有？就你一嘿个吗？是啊，我是凌霄阁掌门。啊，年纪这么小就当掌门，你行不行啊？门口连个牌匾都没有，还说要做天下第一，真的假的？别走啊！凌霄阁还有希望，我可以帮助你们重新。絕望嘅表情，我覺得幾好啊！絕望嘅表情，你以为你是谁呀、我们凌霄阁需要你一个外人啲来微表情可怜吗？都畫埋出嚟。我们凌霄阁可是天下第一，就你那點能耐根本不值一提。嗱，但係佢都有嗰份驕傲。我哋本身已經係天下第一，所以呢個嘢都係有感情嘅，唔係單純我就要建只係想走立天下第一的，門佢就係絕望啦。佢哋嗰個牽絆都合得幾好㗎。可慢慢讓你失望了。所以我動畫好睇。师兄，师兄，你不能走啊！我们还要传承掌门的意志，坚守凌霄阁。掌门已经死了，凌霄阁是他一个人撑起来的，没了他，我们什么都不是。段誉，你个混蛋！不许你这么说，我们还可以。接受现实吧，凌霄阁1年前就死了。对不起，我要离开这里，重新开始。小吴、李成，你们大家全程断言。抱歉了，师姐。如今的凌霄阁名存实亡，很快也就完了。感謝師姐一直以來的照顧。喂，話是話，你成個門派嗰度，咁佢哋都守1年都算係咁。係啊，你係等別走啊！俾山凌霄閣還沒死。傷亡就年青，本身已經認，佢哋就一堆。凌霄閣在上，望今後一切安好。我已經能解決所有困難，讓凌霄閣重新回到正軌的。所以不要走，不要走。哇！真係佢一直建立嘅所有嘢。唔係佢確實都只係需要時間，因為佢本身就係一個人靠一條魚咁樣升上去。你只要俾翻啲時間佢，其實就可以做得翻佢做過嘅嘢。佢因為有經驗㗎啦嘛。個重點係佢熟悉條魚，佢養嗰隻係嗰條魚，咁我就得㗎。不過其實如果佢唔用條魚嘅話，佢勁嘅本身。都勁㗎。我覺得係兩邊都咁勁，先可以做到咁極速嘅升級。
即係應該我可唔可以理解成佢用乜嘢都勁？靠個仙人掌同只狗打係咯贏啊八大少年。佢即點講咧？冇技能嘅底佢即係其實佢用其他都 OK 嘅，不過用條魚就再屌幾級咁樣。因為佢知道最大化，因為佢個家族本嘅家族。咁依家係得翻佢本人，得翻啊女主同埋得翻煮飯嗰個。仲有嗰個少少冬菇頭嗰個男仔。我就係講話叫佢睇下段師兄嗰個。哇！咁型嘅不爛。呢係謠言嚟，地字發明，死鬼咩？你直接唔好打。你唔見呢啲嘢我哋笑嘅。哇！好熱喎。好型啊！好型啊！原著未做完噶嘛都。咩個連載？嗯。我覺得漫畫真係睇到幾啲畫風。同埋佢偏幽默。搞笑。係。動畫嗰度我覺得個監督有着筆多啲。感情嘅描寫。六角形戰士特別。不過你都可以睇，如果你想知道個劇情先的話。好。我哋今日有聯成日做，佢已經沉醉係昆吞天下。好啦，好睇啊啲！我最近睇日本即係唔係話啲咩，即係最近睇啲日本動畫都冇種感覺，好想再追落去啊，成嗰啲咁樣。係啦。係冇。我都係勉強根據個流行睇下跟特啫嘛。我仲有睇開嗰啲有睇咯，即係譬如嗰啲咩我英嗰個外傳啊。不過本傳我動畫冇睇好耐啦，漫畫我有睇晒嘅。我又唔係完全睇晒嘅，不過都睇咗8、9成啦。跟住藥師少女啊嗰啲咯，不過我唔係話睇得好入神嗰啲咁樣嘅都係。點解會咁？係。其實嗰啲都唔係差。係啊。唔知係咪睇得太多咧，開始有啲審美疲勞定係乜鬼嘢咧？我哋睇下其他國家。係。好啦。好，咁我哋下集再見。叮叮當當啦。好。再見。拜拜。